第一個步驟呢，我會將啲鹹鴨蛋打開晒佢，然後攞蛋黃出嚟，跟住將佢清洗乾淨。跟住呢，拎佢蒸啦，水滾後計，蒸10分鐘就得噶啦。趁呢段空閒嘅時間，我將啲牛肉切碎，咁呢，就落啲糖啊、吉士粉啊、奶粉啊一齊擺晒落嗰個碗嗰度啦。將啲鹹蛋黃呢壓碎晒佢，擺埋一齊，全部一齊慢慢撈埋佢。跟住加埋啲牛油落去，就會一齊撈勻，咁就得噶啦。撈勻啲牛油後，擺落雪櫃雪30分鐘到啦。嗰個流沙餡擺雪櫃雪咗半個鐘頭咁上下呢，佢已經應該都幾硬淨噶啦。將佢分勻佢，切開晒佢。碌埋一嚿圓波仔咁樣，咁就可以備用噶啦。先將嗰啲粉呢篩勻晒佢之後呢，全部嗰啲乾料嘅嗰個材料呢，就全部擺晒落嗰個 mixer 裏邊，跟住呢，就倒啲奶啊同埋水啊，將佢一齊打勻佢咯。但係粉受水嘅程度呢，可能有分別嘅，就到時睇下，要知道佢嗰個稀程度咯。佢再打多10分鐘到，咁呢個粉皮呢就會好光滑噶啦。跟住呢，拎佢出嚟，再搓多幾下。擺埋一邊，蝕大概10分鐘到啦。如果你想個包蒸出嚟有層次嘅滑啲嘅話呢，就可以做呢個叫做酥皮，叫做入酥。豬油啊同埋啲麵粉呢，搓埋一齊，搓到佢唔立手唔黐手就得噶啦。嗰個麵粉蝕咗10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拎佢出嚟呢，切開一半。將佢出體，跟住呢，將嗰個所謂嘅酥膽呢拎出嚟，分勻佢，就將佢呢擺落去個麵粉嘅中間。油心擺好之後呢，用個麵粉將個油心包好佢。然後撳扁，將佢碌長，將佢捲埋佢，再摺3摺，咁就好似畫面咁就得噶啦。嗰啲酥膽入好晒之後，整好晒之後呢，就將佢哋拎出嚟，逐個逐個開完佢。咁啊，中間厚，側邊薄，咁就等待再包嗰個餡啊。將個包做好之後呢，喺嗰個最尾嗰個收口位嗰度搣少少出嚟，就可以將嗰個包底紙黐咗上嗰個包嗰度啦。用保鮮紙將佢包好，最好擺入個焗爐啊嗰地方呢，俾佢攤頭大概係個半鐘頭到啦，等佢自己發酵。之後呢，再拎去個蒸爐嗰度呢，蒸佢8分鐘就得噶啦，猛火蒸。嘿，食得未啊？哇，好正啊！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